哇！個新買嘅 plasma 真係得啊！哇，老豆，你又買埋啲咁高科技嘅電器翻嚟啊？唉，咁炒股票揾到啲，買翻件玩具玩下都唔過分啫。你買埋咁多嘢又點啊？阿榮咪又成日躝出街，阿寶莉咪又成日匿埋房讀書。唉，其實我都唔明佢哋嘅，買咁多嘢翻嚟都係想佢哋有個舒舒服服嘅家啫。嗱，你話啦，佢兩隻嘢搞乜啦？你話係咪我哋間屋唔夠大咧？不如換間大啲嘅。哇，好喎，唔夠大，咁大都唔夠大。嗱，咁都得，你唔好阻我搏殺，等我出下美國嘅事先。老豆啊，電話啊！電話都唔係揾我㗎啦，實係揾我。阿榮，聽電話啊！唔得閒啊，再一包啦！就快爆，我都感覺到我就嚟爆啦！你仲唔聽電話係咪想鬧啊？係嘛？係啊，老豆，你快啲去聽啦！唉，咁我聽。喂，係，等等下。阿榮，都係揾你㗎啦，電話啊！係。槍打爆機啫。喂？哇！唔係啊，咁都俾你揾到啊，梗係預埋我啊！即刻嚟，即刻嚟！寶玲，食得飯啦，開飯啦，幫手。哇，超肚啊！媽唔使要啊，我出去啊。咁夜仲出街去邊啊？去又出街？你好日都唔翻屋企，喂，翻到屋企你唔係瞓就打機。嗱，出面係咪有金執咩？唉，屋企都悶紙老豆。哇，悶啊！我 plasma 都話俾你咯喎，仲話悶？嗱，你咁悶啦，你有冇計劃過你嘅將來啊？你有冇諗過點樣養翻我哋啊？老豆啊，你唔怪得我喎。係你講個名叫蘇寶啊嘛，係咪？蘇寶啊，蘇寶啊，蘇寶啊。My name is Pauline， 就算一屋高科技。My name is Pauline， 無法滿足心裏缺乏，而我父母淨係識搏命揾錢返嚟，要我留喺屋企，卻冇人明冇 feel。冇自我。My name is boring， 混喺屋企好鬼悶。My name is boring， 我要出街揾寶藏，求痛快，要想玩要完全冇限制，但你會偷笑去的，只想要係呢刻有 feel。My name is boring。總之屋企又冇寶藏，出邊係大把好嘢啊！唔好阻我啊，出去揾寶藏啊！阿爸，你改名又係衰啲，細佬叫做 boring， 我就叫 bowling。你係咪想日日去打保齡唔翻屋企啊？你唔好講咁多，快啲食啊，快啲食！喂，老豆啊，叫佢塞咗啊，你揾人整下佢啊。咁聽日叫阿邊個翻嚟搞下佢啦？哇，咁耐嘅？喂，唔好意思，咁遲㗎，sorry。最衰阿爸阿媽都話我出街啊，跟住同我講咩話？咩將來咩目標啊？乜乜 vocabulary？咁大佬我廿幾歲仔啫嘛，係咪啊？廿幾歲仔，邊度識諗咁多嘢先得㗎？係咪啊？梗係喪玩，盡玩住先啦，係咪咁講？梗係。同我哋講嘢都好似唔啱 feel 咁嘅。
同你玩啲啱 feel 嘅嘢啦，好啦，喂，陳寶先啦。喂，你點揾到呢度㗎？我揾咗好耐咧，都揾唔到嘅。呢啲好嘢梗係益你啦。嗱，呢度你見到嘅人啊，同你一樣，實啱晒嘴型，你就啱 feel 喎。係咪啊？唔好氹我喎。嗱，點會呃你啊？坐低慢慢玩啦。坐低先，喺呢度啊，冇時間嘅限制，冇地方嘅界限，你中意點玩都得啦。放心去建立你嘅王國啦。喂 ，Good morning， 睇下幾多靚仔靚女嗰邊，啱晒你啊！六條鎖匙。係咁？呢樣係乜嘢啊？我？唔係啊，又唔啱 key。經歷此刻伴我前行，流離的我，心感虛空沒靠倚。尋求安穩，但是沒有結果，就讓我繼續沉溺下去。找快樂開心，隨處覓尋，只怕試過那刻，從沒孤單角落。灰煙滿天。
只想能活得有盼望，有一天能奮力再高飛，能讓我再遇到轉機。喂，玩完啦？唔係啊，講明冇時間限制嘅喎，無端熄機點先？而家咩都冇晒啦。喂，即係吹水唔抹嘴啊！回水啊！回水啊！回乜水？小朋友，對唔住啊，生命係冇回水㗎，過咗去嘅時間，想追都追唔翻。但係如果你而家有咩唔滿意嘅地方，即管講出嚟啊！救命啊！喺屋企啱啱先有老豆同我講咩將來，而家你同我講過去，唔係啊！你唔好講笑啦！好對唔住啊，我唔係同你講過去啊，我話過咗去嘅時間，你追都追唔翻。不過前面嘅路點樣走，而家你可以嚟一次做決定。咁你所以要你諗清楚，將來做啲乜嘢？生命有咩意義？人生有啲乜嘢目標？ sorry 啊，我淨係知道咩叫而家，即係而家 feel good 喎。邊度理佢咩將來咩目標啫？阿爸，真係？咁你而家覺得 feel 唔 feel good 啊？啱啱幾 feel good 㗎，係咪啊？啱啱。係啊。咁而家咧，你好似沉咗好多寶喎，仲停埋電添。停電咪大家玩過，周街都係網吧機鋪啦而家。仲去？而家好夜㗎咯喎，唔使翻屋企瞓啊！夜，你講笑啫？咦？條鎖匙啊！頭先你咪揾咗好多條匙嘅，會唔會有一條啱你屋企度大門咧？黐線！邊個話我要翻屋企？你唔好發傻啦！喂，起身啦！咁都瞓得着，喺度都覺得 boring 啊！得㗎，起身啦！喂，俾啲好嘢你睇啊！乜我瞓着咗咩？瞓幾耐啊？點知你啊？嗱，俾啲正嘢你睇啦！我今晚就揾到把尚方寶劍啦！嚟啦！唉，唔好講啦，我失敗咩都揾唔到，唔好咩寶。搞錯啊！咁渣㗎，不如同你玩翻啲激啲嘅嘢咧。咩嘢先？試下見到咁樣就知嚟翻個極速漂移啦！漂移？漂咩啊？你識咩？好簡單嘅啫，一入彎，拉拉手掣，個車飆一飆咁點啊？型咯！呢啲嘢你就啱 feel 嘅喎。好啊，驚你啊！唔好講咁多啦。話你好冇帶屋企鎖匙，行啦，諗啦。好 ，let's go，let's go。让拳头伴你呼吸，听从耳力，打开我的身体，整理年轻时走向这严重年纪。加足了马力，越到底看仔细，练到100公里，谁敢跟我比？唉，終於又考完一科啦，今個禮拜可以唞下啦。唉，咦？睇個星座先，今個星期會出現愛情開花大吉，哇係就好啦，打電話俾傻豬先。咦？唔係傻豬咁快上嚟㗎，睇下邊個先。哇！你邊個嚟㗎？好嚟叫阿爸啦！唔係阿媽今個愛情開花大吉啊！聽唔聽到啊？好嚟仲唔叫阿爸？阿爸，索死你呢個梅王嚟㗎，整頭㗎！你仲都唔出嚟？阿爸，梅王嚟早啊！阿媽叫你出去啊！邊度？
嗰度。喂，傻豬啊！我都知你會揾我㗎啦，我都係啱 feel 啊，所以我想。想咩喎？你覺得我呢排好似冇咩講嘅咩？講真都嗌交，又唔啱 key。唔係啊，呢排我哋大家都忙啫。唔係喎，好似係你忙啲啫喎。我都唔明嘅，做嘢咁耐，成日都係要讀書，一陣又話要 take 個咩 course，一陣又話要考咗咩 paper。咁我哋讀 account 呢行梗係咁㗎啦，唔考翻個牌點得啫？你知㗎。咁咪係咯，我覺得同你一齊越嚟越悶啊，玲玲。想同你去美國度下假，你都話唔得嘅。你冇嬲啦，最多我今個禮拜日日都陪你啦。玲玲啊，你唔好再呃自己啦，我哋咁樣落去唔得㗎啦。冇理由喎，頭先睇星座書咧，佢話我今個星期嘅愛情咧會開花結果㗎。傻豬嚟嘅，嗰啲書講嘅嘢你都信？之前你都話啲星座書我同你啲性格好夾㗎。玲玲啊，嗰啲星好耐之前已經爆咗㗎啦，過去咗㗎啦，你明唔明白啫？傻豬，你要向前睇啦，我哋唔可以再係咁㗎啦，分手啦！喂，點解啊？我哋3年啊，開始嗰陣你話我唔使驚再點樣去愛，你會好好對我㗎。唉，係咁啦。喂，我仲喺屋企條鎖匙咧。我屋企個鎖已經換咗啦，呢條 key 唔啱用㗎啦。喂，拜拜。喂，冇搞錯啊！你啲人啊，啲男人真係之前又係咁，而家又係咁，話唔啱 key 唔啱 feel 就話要分手，你知唔知咩係愛㗎？愛到沒有力氣，也令我無奈，相愛最終給拋棄。愛似驟亂驟冷，那個愛沒有改變，教我如何是愛。是你當初，卻不需擔心的去愛，令我有盼望和期待。但你竟狠心下心，無情地傷我。真愛是否很難？真係唔知道。愛到沒有力氣，也令我逃避，傷痛疲累撐不起。愛似驟亂驟冷，愛卻受到欺騙，愛已無力去喂，喂，寶玲啊，喂，你近排點啊？好似咧好耐都冇見過你啦。同男朋友散咗啊，我好唔開心啊，做咩都冇晒心機。嚇？點解會咁㗎？你哋拍咗好耐㗎咯唔知啊。喎。真係可惜啊。
拜你都唔好咁唔開心啦，你一個人屈住咧唔好㗎。嗱，不如咁啦，我約你呢個禮拜一齊翻教會啦。翻教會？上個 Easter 咪翻咗咯，都未到聖誕節，狗又有咩搞啊？係啊，我哋呢個禮拜咧，我哋有個佈道會，嗰日咧有音樂、有話劇睇㗎，你都一齊嚟啊！好似幾好咁喎。係啊，但係都係唔去啦，冇心情，冇 feel 啊。咁啊，咁都唔緊要啦，或者我哋遲啲嚟探下你啊。其實我哋個個咧都好掛住你㗎，好想快啲可以見到你啊！我都知。我個仔出咗事。喂，你等陣先。哦，媽咪咩事啊？細佬出咗事啊，入咗醫院啊！我哋快啲去睇佢啦。咁啫喎，喂，我細佬出咗事入咗醫院啊！咁你快啲去睇佢啦。我唔同你講住，遲啲聯絡啦。好，遲啲係咁啦，拜拜。拜拜。算啦。係請問蘇寶榮屋企人喺唔喺度？係，我哋係呢條路啊。好啊。你個仔仔咧，今朝早凌晨咧就炒咗車。不過好彩佢都有搭安全帶，而家都冇生命危險嘅。咁就冇斷手斷腳啊？係好彩佢都唔係坐喺司機位嗰邊，如果唔係就好似個司機咁斷晒啲手腳㗎。不過我哋 check 到個腦裏邊有少少淤血，係啊，不過都應該會係暫時性嘅。咁啦，嗱，一有消息我哋會再通知你㗎啦。係啊，嗱，你哋唔使咁擔心嘅，入去睇下佢先啦。細佬你點啊？點啊？仔？點啊？唉，嗰啲後生仔又唔黐家喎，又唔錫身，唉，如果連屋企人都唔錫佢，就冇辦法㗎啦，真係。咪係咯，你自己都唔自愛，邊個嚟愛你啫？不過唔使咁擔心，聽下醫生講啦，細路仔係要跌下碰下釘先識諗㗎。誒，唔好話我話啦，佢梗係有學人玩埋啲乜嘢極速漂移啦。如果唔係，點會搞成咁啫？點飄喎？好簡單嘅啫，一日翻拉手掣，或者掉咁咯。咁點啊？都俾炒啦！呢個禮拜都有3、7個後生仔炒個車送入嚟㗎咯。咁多啊！就係啦，又唔識揸棍波車，攬住架自動波車，一拉手掣，架車未掉就反啦陰公。我同佢 check 過㗎啦。嗱，佢個腦咧果樹，見唔見啊？果樹就有少少淤血，咁可能影響到佢睇唔到嘢㗎噃。短則咧就2、3個禮拜啦，長咯喎都有1年半載㗎。咁我哋可以做啲咩啊？嗱，翻到屋企咧就幫佢搬啲家私，方便阿 Boring 喺屋企活動㗎嘛。唔該晒你啊，哎呀，係我閃啦，我翻出去做嘢啦，阿蘇哥會睇住佢㗎啦，交俾佢啦。禪姐，我冇大佬，邊個係蘇哥啊？喂，禪姐。細佬。仔。細佬你點點啊你？老豆，係啊。喺度點解睇唔到㗎？你冷靜啲啦，細佬啊！我要翻屋企，我要翻屋企啊！冷靜啲先啊！細佬啊！喂，你好啊！你嚟咗啊！阿爸阿媽啲朋友嚟咗啊！係，隨便坐啊！一陣同大家晒啊！坐啦。而家請你坐喺度。哇，屋企好大喎！係啊，佢同人屋企。嘿，寶玲啊，點啊？你近排心情好翻啲未啊？唉，唔係咁好啦，我諗要啲時間幫助我沖淡一下咯。唉，我而家對愛情都冇晒咩期望㗎啦。
你慢慢嚟啦，我都明白呢啲嘢咧好 hurt，好唔開心嘅。但係你都冇睇得咁灰啦，我哋個個都支持你㗎。係啊你都哎呀，B 我係。 ，Me for yeah！好多謝晒你哋啊，多謝你咁支持我添。係喎，你細佬點啊？我細佬啊，佢而家仲喺醫院啊，對眼都未睇得翻嘢。唉，如果啊，佢對眼唔好翻嘅話，一世都係盲㗎啦。到時咧，我哋就要照顧佢咯，咁就慘啦。唔緊要啦。咦，我哋有咩幫到佢啊？聽啲醫護人員講話咧，我哋咧將家私咧搬下，就話佢咁就得㗎啦。咁啊，不如我哋幫下手啊，好唔好啊？問下你爹哋媽咪啊，幫手。媽咪啊，佢哋話咧幫我哋手咧搬下啲家私喎，就係細佬啊。唔好意思啊，係啦，唔該晒你啊。你哋搬啦。幫下手啊！咩嚟啊？你哋嚟啊！好，搞掂。麻晒啊！唔使客氣，因為咧蘇都教我哋要愛人如己㗎。係啊，佢好睇我哋㗎。點愛啊？佢啊，我數過，你明是我嘅好友伴。我數過，有你我必不缺乏。常帶着我，到這清澈嘅活水處，叫我能安心這依靠。在這片綠草，我數過，你明是我嘅好友伴。我數過，有你我必不缺乏。常叫喚我，讓我分別嘅靈魂睡醒了。你要用主基督嘅聖號，教我走於真理中。我縱要無覺，死人幽谷，總不驚惶。向着你每秒到我伴在一起，你用像黃金緊闊體恤我。我縱有敵對萬千戰，都不必介懷。照着你處處為我預備出路，你擁有高活我，叫我的福杯滿滿。我這生命有你恩典，應許的降臨，期待讓我要全盡你的枷鎖，放縱我永久一生都落透，一生都落透，一生都落透。哇！你哋大佬真係幾有意思喎。 OK 啊！係啊，佢真係好正㗎。好明啊。我哋去探你細佬咯。好啊，爹哋媽咪啊，我去探細佬先啊，唔好該你。啊好啊。好，大家拜拜。我下次再嚟睇電視啊！我哋睇電視啊！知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對都幾有意思喎。係咯，成班人都好似一家人咁。我哋屋企就冇呢隻咁嘅 feel 啦。應該係呢度啦。到啦。咦？細佬，到啦喎。我啲朋友嚟探你啊，我家姐啊。講係啊，細佬。喂，hello 細佬，你見點啊？你見點啊？你又見點啊？好翻好多啦，雖然我一戴翻眼鏡咧，睇嘢都係一嚿嚿好唔清楚。哦，唔緊要啦，我哋以前睇嘢都好唔清楚㗎，但係而家清楚晒啦！哇，幾多人啊！我都唔知我可唔可以冇得翻。細佬，你俾啲心機啦。其實我哋教會咧都有個弟兄，佢係屯門巴士意外嘅傷者嚟㗎。嗰陣佢仲傷得嚴重過你好多添，但係而家都已經行得走得㗎啦。真係？
咦係喎，今日電視台好似訪問過佢喎，不如我哋大家睇一睇電視先。好啊。你聽下細佬。今朝早屯門公路咧係發生嚴重嘅車禍，有一架九巴雙層巴士喺汀九附近咧成架跌咗落山嘅。個巴士係咁沿住屯門公路咁行啦，咁突然之間有個揼頭咧撞埋過嚟啊嘛！我係坐下層後邊，咁啊望到架車衝埋過嚟，咁啊撇即係推咗個巴士，咁就去到個天橋嗰度醞釀咗3秒鐘，咁就滴答滴咁就衝咗落去啦。咁眼前一黑，咁就落個巴士已經落咗去山下邊㗎啦。Michael 啊，不如講下嗰次巴士意外對你身體有啲咩傷害啊？我肺穿咗，俾自己嘅肋骨插穿咗，咁啊令到我咧係呼吸困難咯。其實我內臟咧都有內出血嘅，脾臟咧係撕裂咗嘅，膊頭啊同埋手嘅關節上邊咧都係啲骨裂咯、骨折咯，咁啊令到我隻手咧係喐唔到咯。啊，咁其實你有冇擔心過自己好唔翻，會曾經想放棄過咧？其實喺病床上邊咧有擔心過係即係自己好唔翻嘅，因為喺急症室裏邊咧都45日啦，咁自己瞓咗喺病床上邊咧根本喐都喐唔到，成身都插滿晒喉，咁其實都唔知道係咪真係會行得翻啊？咁好彩就醫生同我講啊，你有望我可以係去翻大房嗰度喎。咁但係之後咧又有擔心啦，就擔心啊自己隻手係咪真係可以好似舊時一樣用得翻咧？因為實在係隻手咧係傷得幾嚴重嘅。咁醫生都話啊要繼續去觀察我個情況咯。咁之後係窒住晒嘅嗰隻手啊，咁啊要用我左手去食嘢啊。咁其實都有少少擔心過㗎。Michael， 後嚟咧，你點樣咧？喺咁身體裏面受咗咁大傷害之後，點樣堅持落去咧？其實咧，意外發生咗之後咧，咁都經歷咗好大嘅經歷咯。咁當中咧有好多朋友啊、家人啊、包括係學校啲學生啊，因為我本身係教書㗎嘛，咁啊接觸唔同嘅人係咁多，咁佢哋咧陸陸續續嚟探我咯，鼓勵我，去幫助我咯，尤其是係家人啊。因為佢哋係真係唔同其他人啦，因為始終係親人咧，佢係付出好多啦，係每日煲湯俾我啊，係照顧我起居飲食啊。因為記得喺大房啊，即係由急症室咧去翻大房嘅時候咧，自己都未喐得翻嘅，咁係要靠人哋嘅幫我去幫我進食嘅。咁咧有時咧真係家人咧好細心去幫我啊，知道要準備啲飲管啊，準備啲毛巾啊，幫我抹汗啊。因為始終唔知道個情況係點樣㗎嘛。咁其實家人係俾咗我好大嘅即係支持咯。咁除咗家人之外咧，不可不提嘅蘇哥，因為當家人喺度嘅時候咧，佢就喺我身邊即係支持我咧，保護我咯。因為當家人需要休息嘅時候咧，佢就喺我身邊嗰度陪伴住我咯。真係好啊，蘇哥。Michael 話想問下你，藉住你嘅經歷咧，你會有啲咩説話想同而家同樣面對緊苦難嘅人講咧？其實咧，苦難唔係咁恐怖嘅，自己真係經歷咗呢次咁大嘅苦難咧，係真係幫助自己係成長過來咯。因為喺當中咧係經歷咗好多好特別嘅事啦，特別係喺康復嘅期間咧需要好多耐性啊。咁如果即係大家咧係面對緊一啲好大嘅苦難嘅時候咧，我忠告大家其實唔係咁恐怖嘅苦難，只要大家係有信心去面對，係用積極嘅態度去睇呢件事，用一個平常心去睇嘅時候咧，我相信大家係會衝過呢個咁嘅苦難嘅局面咯。我相信大家係永不放棄嘅。原來啱啱嗰個 Michael 咁大劑都可以冇事。我而家都冇咁驚冇咁怕嘅，雖然我仲係睇嘢我唔係好清楚。係咧，頭先 Michael 提到話邊一個幫佢話？嗰個咪新哥咯，就係佢教識我哋咩係真正嘅愛㗎。我都好想知多啲啊！沒有狂怒，不
拍拖咁耐，我都冇遇過呢啲咁嘅愛㗎。係啊，其實呢種愛令到我哋喺埋一齊，就好似一家人咁。係啊，我都好想我哋屋企咧有呢種 feel。一定會㗎，放心啦。好㗎。你條鎖匙咧？鎖匙。哦，係啊，家姐啊。我又唔見咗鎖匙。好榮，呢條就係我屋企嘅鎖匙，但係你如果相信嘅，都一樣可以開到你哋屋企嘅大門㗎。你信唔信啊？咁我試下。我都想試下。晏飯時間都差唔多啦，咁我哋走先啦，你自己休息下啦，好嘛？放心啦，冇事㗎。多謝晒你哋嚟啊！快啲學翻啦，寶榮！加油啊！加油啊！翻屋企睇電視啊！下次去你屋企。咁走先啦。多謝晒你啊！拜拜。家姐你啲朋友都記得。係啊，我哋好得意㗎，所以你快啲好翻，加油啊！佢哋話會嚟屋企探我哋㗎，你加油啊，細佬。咁你而家點啊？仲有冇唔開心？都有啲嘅，我諗慢慢嚟就會回復翻嘅啦，復原翻。但係咧，頭先我哋所提到嘅蘇哥，我想咧認識佢多啲，因為我諗佢會幫到我。家姐啊，啱啱嗰邊嗰個咧，好似熟口熟面。我都覺得佢好熟面口喎。唔知邊度見？係咯。要個把聲發。蘇哥，可唔可以過嚟幫一幫我啊？到世界幻變常在，從來人在於缺下盼與緣，天天總有上演，講述你我動人故事，動人情節留下伏線，細心飾演，如何人生分碎像微塵，無言流淚滿身抖震，如何遇見神，被擁抱再得起身，明明平安彷彿天邊緣，流連遊蕩暗室方寸，然遇見神，被指引在心精在心內神。我都冇記得啦，我喺邊度見過蘇哥啊？我而家想試下呢件事，睇下可唔可以開到先。我都想試下。家姐啊！細佬到啦！好緊張，唔知可唔可以？唔知條 key 係咪可以開到幾個月？我哋得嘅。我試下先。得咗！得咗細佬！啱晒 key，我翻屋企啊！喂，好咯，好嘅。我係你翻嚟啦！阿爸阿媽，好開心啊！好似好耐冇幾耐。點解屋企好似唔同咗嘅？係啊，我哋搬咗啲家私啊，為咗方便你嘅咋。係咩？唔係喎。咗啊！好似好多嘢都唔同咗嘅。我見到多咗啲嘢，有寬恕啦，
我。